裝過屎嘅大腸有人食，裝過屎嘅碗就算洗到幾乾淨都冇人用。洗腳水唔可以攞嚟洗面，但係游泳池入面有咁多對腳，你又可以當睇唔到。自來水唔敢直接飲，洗過嘅生果又照食。接吻可以，但係共用牙刷就會覺得好核突。銀紙經過千千萬萬隻手，我哋依然覺得佢係寶。原來根本冇所謂嘅絕對乾淨，只有被接受嘅邋遢。讀書先至有話道德同清廉，江湖規矩一路嚟都係睇人面色做人。你有權有勢，幾邋遢嘅事都有人幫你兜。你窮到谷底，幾乾淨嘅心都有人嫌。人哋踩過界叫做人情世故，你堅持叫做唔識 do。人哋幾邋遢就叫身不人哋嘅邋遢叫身不由己，你嘅乾淨叫扮清高。呢個世界從來都冇絕對嘅底線，只有俾默許嘅貪婪。但係人哋點樣做人，始終都係自己揀。食皮蛋先，篤啲薑。